大家好，我係野人。唔該晒。你發個送俾錢真係快好多喎，因為琴日星期日係高峰期啦，我就揀咗今日星期一先嚟，所以咧基本上都係唔使排隊嘅。你睇下條隊其實好短。唔該晒。因為我琴日有朋友嚟過，佢話遊戲王嗰個攤位係唔錯，氣氛幾好，同埋有比賽玩嘅。你見到遊戲王嗰個攤位喺嗰邊。裏邊咧，佢除咗司儀之外咧，係請咗喵喵俠上去做講解喎。係冇顯示佢嘅技能出嚟嘅，咁啊正常嘅，因為佢3招。喵喵俠先靠對面嘅正還正常嘅血量。我聽佢講解過一場，其實都唔錯。如果我都玩得勁嘅話，我諗我都會上去挑戰下上面嘅台主喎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睇下其他 counter 先。熟練性啊，好啦，咁上次玩咗個差唔多嘅，我今次咧就唔玩啦，喺度睇人玩。不過我見呢個小朋友咧，佢企咗喺度好耐，都唔係開咗好多槍嘅。除咗有 VR 打喪屍啊、打怪啊，呢度仲有一個係 VR 女友喎。不過唔係女朋友個女啊，VR 女友咧就有3個人嘅，其中一個係我並中意嘅簡淑兒啊。唔敢直接入去 JL 啊，遠距離望下先。雖然我係一個宅 L 啦，但係咧絕對唔係毒 L 咯，因為呢度有好多嘅動畫、漫畫啊，我都唔係好熟。點解呢度突然之間萬人空巷咧？因為即將咧就會有呢個 cosplay 大賽，終於有機會睇到 cosplay 女。原來呢個動漫 cosplay 嘅大賽咧係1點3就舉行，咁而家個時間咧就已經係1點3啦，所以即將舉行，我哋睇埋先走。今年亦都係增設啊！